記得訂閱讚好 Hong Kong News Trend 跟進城中熱話，日本東京周日下午傳出電車騷動事件，喺 JR 山手線一列電車度，有人拎刀喺車廂入面，引發乘客恐慌。列車一到新宿站，人哋爭先恐後咁去月台逃，其中3個人跌倒受傷。警方之後帶咗一個外國男性去偵訊，佢同警察講佢係廚師，嗰日正好離職先帶住菜刀坐電車。車廂入面乘客驚慌大叫，車門一開，所有人趕忙往外移動。民眾邊跑邊叫，氣氛好緊張。好多人嚟到車站嗰時摔倒受傷，要救護人員用擔架抬走。日本 JR 山手線喺25號傳出電車騷動事件。一列列車喺下午4時左右抵達新宿站前，傳出有人喺車廂度拎刀，嚇得乘客趕緊報警。警消獲報之後緊急趕嚟現場疏散人群，同時帶走拎刀嘅外國人男性。日本人民指出，睇到擔架度嘅傷者雙手放喺胸前，感覺好可怕，我從來冇經歷過呢種事。日本傳媒報道，引發騷動嘅男子供稱自己係廚師，嗰日剛好由工作嘅餐廳離職，所以攞住毛巾包住菜刀放喺隔離座位度，準備帶返屋企。結果佢喺車廂度瞓覺嘅時候，毛巾唔小心滑咗，先令菜刀露出嚟。因為呢次騷動，山手線停駛約20分鐘，直到下午4時20分左右先恢復雙向行駛。